喺我身後面咧就係心字祠啦。咁喺佢上高咧就係有3拱橋嘅，咁係叫做太古橋啦，分別代表住咧過去、現在同未來啦。咁行完呢幾條橋之後咧，就代表住好似幫你洗滌咗咁嘅感覺。呢度主要祭拜嘅就係學問之神管元道真啦，佢生前係好中意梅花啦，然後佢其中鍾愛嘅一個紅梅啦，咁佢就因為真係管元道真離世啦，好思念佢嘅主人啦，所以就由京都，然後一夜之間飛咗嚟太宰府，然後紮根喺管元道真佢個墓隔離，所以我哋行過嚟太宰府嘅嗰條表參道啦，會見到好多同梅花相關嘅嘢，就係咁解啦。然後呢度呢都係好出名食梅餅嘅梅枝餅嘅，咁一陣間我哋都一定會去食。啱啱我已經買咗呢一個係守護夢想嘅，呢就係太宰府天滿宮嘅女主人。抽邊個好啦？好，我抽呢個。係小吉。我哋去完天滿宮之後呢，而家就準備去返表參道啦。咁啱呢，又見到郵箱喎，咁所以呢，我而家就諗住寄啦。因為我漏咗寫收件人，所以而家寫返。尤其是有呢隻貓，魔鬼啊！有人不停叫我買啊！仲叫咗杯士多啤梨奶食。我啱啱咧行完太宰府咧，係好熱啊個人，而家食翻呢個真係好正，士多啤梨布甸。比較軟身嘅芝士蛋糕嗰種質感，但我中意飲呢杯多啲。而家食表參道出名嘅梅枝餅，佢呢度係有個梅花條，即係好似糯米餅啦，糯米頭咧，然後壓扁佢，然後就入邊有啲紅豆餡咯。我係會中意食呢啲咯，因為我中意食呢啲煙煙韌韌嘅嘢，所以我幾中意食呢個。Lulu 話好食啦，所以我就試一試下。佢個味係 OK 嘅，但係個質感係啫喱嚟㗎，佢唔係雪得好硬，但係咧又結實咗咁樣，所以 OK 嘅。同埋咧，我哋啱啱行咗去一蘭嗰度啦，因為係淨係得呢一間一蘭咧，係會有五角形嘅碗咯，係佢嘅特別版嚟嘅。
お待たせいたしました。合格です。係五角形嘅一個麵，所以我哋就嚟食。呢度有紫菜，上次嗰間係冇紫菜，但係我唔食紫菜。今次我叫咗嘅係硬度係硬啲嘅麵，因為上次我叫普通，今次叫硬，但都唔係好硬嘅 ，OK。呢杯係抹茶拉提，好似好濃郁咁成件事，好似好正啊！哇，真係好濃啊，好飲啊！但係我食到係少少粉咯，飲到少少嗰啲粉咯，但係好濃，幾好飲。而家係3:44，我應該會搭下一班去博多嘅巴士返博多。而家嚟兌換返我之前呢預訂嘅嗰張票。我哋而家嚟到夫婦嘅麵包店，我前幾日啦，好似2日前，係啦，我2日前呢，就喺度呢已經預約咗麵包。係啊，同埋同大家講呢，如果拎麵包呢，同買麵包係唔同噶咯。即係拎麵包嘅話呢，你直接俾個店員呢就可以拎。而家大家睇下先。啊，好似好好食咁，好多醬，幾好食喎！佢個明太子醬係好濃好出咯，哇，好多喎！比今朝早嗰間呢係大2倍咯。即係如果話同今朝嗰間有咩分別呢？就係大2倍啦，同埋多醬啲咯。係要嚟食嘅。去旅行之前呢，我就已經 book mark 咗呢一間大福啦。跟住我呢，就揀咗橙味啦，同埋士多啤梨味嘅，好甜啊！同埋佢係白豆蓉嚟咯，即係我覺得佢嗰啲呢啲蓉啊，好甜啊！但係士多啤梨係幾好食嘅。我試埋個橙先啦，我覺得個橙好食啲喎，因為佢嗰啲白蓉呢冇咁多啊，佢包裹得冇咁多，士多啤梨多好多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係旅行嘅第9日，亦都係旅行嘅最後一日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就會去食呢個拉麵先嘅。有得揀一個係辣啦，或者唔辣嘅，咁我就要咗唔辣嘅，因為 Lulu 話咧辣咧都係幾辣嘅，就算佢揀咗細嗰個都好。
所以我就冇揀。我覺得佢啲湯底係好濃啦，同埋佢麵質咧係煮得啱啱好啦，係好 Q 彈嘅。呢個真心幾好食，幾推介。你見到佢啲汁都係掛晒上去個麵嗰度，所以我個人咧係比起拉麵咧更加中意食煎麵噶咯。跟住佢呢度有啲肉粒，但係朝早食呢個咧真係會有啲飽。你可以見到啲麵嘅湯底係好濃稠嘅咯。有啲麵嘅湯底好濃稠。咁我而家咧就食埋啲嘢去啦，然後一陣間我哋就會去折田神社，然後折田神社完咗之後咧，我哋應該會翻去博多車站嗰度啦。下低有得買一個芝士蛋糕，就係我食生日蛋糕嗰間啦，我覺得幾好食，諗住買一個翻去啦，同屋企人 share， 因為嗰個係可以最多可以 keep 到8個鐘嘅，然後會買多一個就係一個叫老雞嘅嘢啦，跟住係凍食嘅，之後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啦。咁而家就快啲食完出發啦，所以呢間都真係推介大家嚟食嘅，但係可能我建議夜晚食咯，因為可以食多啲嘛。但係朝早都好多人排隊，見到個龍都不斷都有人。我哋而家嚟到折田神社啦。Walked over, joined in the line, jaw dropped, you wearing all white, wonder when you got so fun. 啱啱買咗個 cheesecake， 然後咧佢係可以儲存8個鐘嘅，跟住然後有一個老雞啦。我哋而家出發啦，翻香港啦。呢度有個 food hall， 就有呢啲嘢食。之後呢度仲有少少 cafe， 而家決定呢間 Mocha Tokyo。因為琴日執喼咧執耐咗啦，執到12點幾，我係好需要睡眠時間充足嘅人嚟嘅，咁所以咧我今朝早咧就放棄咗化妝，去到最後一刻9點鐘先起身。點解可以化妝呢？其實即係最主要係化妝就要搽粉底，因為粉底有防曬，然後我平時唔搽防曬嘅。因為呢個牌子呢係要買3個芝士蛋糕先可以送一個保溫袋啦，咁所以就買咗3個啦。咁呢個芝士蛋糕呢就係2400蚊一個。好，我哋好多嘢，其實都唔係話好多嘅 ，OK 啦，但係Lulu重啲。呢個係我哋今日嘅飛機餐，哈根達雪糕係曲奇味啊，我好中意食曲奇味。而家係8點07分，我哋終於翻到嚟香港啦。咁今次咧嘅旅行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而家咧我就同我個 friend 各自翻各自嘅屋企啦。咁我哋而家去停車場啦。